呢就係財博教育 Form 3 Law of Index and Number System MC Quiz Q6。我哋呢一條題目嘅主要目的就係整對 base 一樣啦。8嘅三次方，唔係2嘅三次方對8啦，咁啊將佢 base 整一樣咧，就咁樣啦。除以2嘅二次方，即係3減2K啦。我哋將佢乘晒做一齊啊。3K 減3，6減4K。咁我哋將呢啲嘢調上去啦。咁佢除就係減啦，就一 K 加2減3K 3，負得正啦，又加啦。咁就變咗-2K 加5啦，-2加5啦。佢最除啊嘛，呢度都係6減4K，調上去。負得正啦，呢度都係。最尾就變咗2K 減1嘅，咁就係我哋嘅 answer B 啦。